好啦，擰過嚟。好啦，玩快咩咧？唔係開香檳，玩快咧清咗場啦。咁點咩時間咧？就餘興節目。係啦，餘興節目啦。係啦，咁啊，餘興節目咧嗰個主角咧就呢4位嚟嘅。請坐。唔使，請坐。有着數啊！我啊，係啊，4個。有着數喎。快啲有張凳啊！一坐佢。有着數喎。係真係有着數。真定假㗎？好啦，咁啊，餘興節目咧坐。飲香檳。咁啊，喂，夠快開香檳啊！喂，咪住，使唔使上去先？你遮塊面啦。想鏡㗎？出去㗎？面具。嗱，正常嚟講咧，聖誕 party 咧，梗係有餘興節目咧，叫做咩？抽獎。係冇曬收時間，臭肥請啲出嚟。特登為你呢個4個人而設嘅。真嘅？係啊。點解嘅？呢間屋㗎嘛？唔係呢間屋。點解嘅？嗱，唔好著，嗱唔好著，唔好著。抽到個人要嗰樣啊？啊，唔係，嗱呢個咧聖誕禮物攞咗啦。我要呢個派呢個做聖誕禮物嚟。呢個咧話未諗。呢個唔係聖誕老人嚟嘅咩？我怕乜鬼呀？我唔怕啦。好啦，咁咧呢度咧裏邊咧就有4份禮物嘅。咁首先咧，你哋咧包天揼。小飛俠啊！我猜人嗰個抽先。猜人個揀先。你要嚟抽。好，預備。唔使咩埋眼抽嘅。包剪揼啊！班友先，預備。包剪揼。係最尾，你哋抽啦。包剪揼。你抽先。包剪揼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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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包剪揼。第二啊，好啦。好咪尋歸底啊！喂，唔好正正經經啊，玩啫嘛。你咪真係怕乜？好。金沙朱古力。嗱，唔係啊！抽嗰個咧，有權咧拎揀勻曬，拎去又我又成嘅。冇人晒鬥晒先，係係咪啊？啊。咦？你知唔知咩嚟㗎？佢梗係知啦。我唔知啊。你知唔知咩嚟㗎？知。好啦，揀啦，嗱揀啦喎。我要邊份好啊？你揀咗啦？佢揀咗啦。第二個邊個？呢個。啊，高定嗱。又係可以我。可以揀。喂，Toy Story 嘅，唔係喎。如果要會聞到食啊！你嚟靠我。咁我要邊份好啊？唔好嘈啊！你唔好行啊！啦，行開啦。到最尾係你。有冇做啊？有冇做啊？我都唔見到。你唔好出聲，你唔出聲得㗎啦。是但啦，要。嗱，你總之唔好出聲得㗎啦。兩份一樣嘅呢兩份似。點啊？揀咗未啊？輪到我啦，揀定未啊？揀定啦呢份啦。好，到你揀。我話你揀定你冇揀㗎啦。冇啊，猜輸咗嘛。好啦，我要呢個啦。好，準備好啦，咁啊。一樣㗎。我猜一拆㗎啦。你拆先啦，就你贏咗嘛。同我嘴。仔仔。點解佢嗰個唔同色嘅？我想問。嗱，唔好嘈，暴力啲啦，唔要嗰啲花紙。啲啦。又仲有餡，好靚啊！係個餡嚟嘅啫。我覺得好靚喎。哇，好靚啊！冇出聲。好靚啊！好，開咗啦。好啊。咁啊，睇你咩先？我都唔知咩嚟嘅，睇下。呢個範圍計唔計㗎？呢個計唔計㗎？計嗱，唔好嘈先。嗱呢咧，嗱送咗利是。唔好。哇，個口好靚啊！喂，唔好嘈，喂，睇住啊，唔好嘈。要開㗎？嗱，揸住先，等間先開，唔好過住。好，第二個。係咪第二嗰個餐？係，冇錯開。10蚊銀。攞翻你個盒先。好靚啊個餡！喎，真係。送埋盒俾你㗎嘛。喂，擺手啊，係大佬。要咁樣擺喺度做 display 喎。擺手啊！哇！點解會有個櫃桶㗎？你話要櫃桶嘅？好啦，睇你驗一啲櫃桶先啦，驗埋哇！有嘢㗎，見到啦，點解個格啊？牛啊！誒，開啦，乜鬼嘢牛？哇！好咩嚟㗎？嗱，唔好開住，唔好開住。有聲咗可能。咁係朱古力。好，第3個。我。嗱，啲利是唔好開始啊！我。使唔使擺翻入去啊？唔使，揸就得㗎。我好耐冇試過咁樣咁暴力嘅嘉琪嗰個同佢嗰個造型差唔多，夠靚啊！哇，好靚啊呢個都！我哋兩個一樣嘅，係櫃桶啊！你阿婆阿媽中意嗰啲啊！揸個碌，揸4個碌。係啊，我媽知下邊有4個碌。又係有人。等陣先，呢個關唔關事㗎？係咪？應該唔係啫，呢個係咪情信嚟？應該唔係啫，唔係。哦。俾你嘅情味。又係喎，又係有聲㗎。睇下有冇聲。哦！
好，到呢個，繼續開啦，快啲啊，大佬，嗱聲啊，趕時間啊。冇威啊嘛喂！知啦，我知，暴力啲啦。玩咗張嘅喂，有剩啊嘛。咦，又係櫃桶喎。點解全部都係象嘅啲櫃啲盒？咦？同一間嘢買㗎嘛。但係好靚喎呢個。咦？好啦，如是者。裏邊咧齊晒啦，咁啊，係咪喺時候要拆㗎啦？咪先嗱，如是者2蚊。好臭啊！咁啊，呢個咩遊戲嚟㗎？邊個想開先啊？我唔知啊。咪順序咯。順序咯。順序咯。有順序。係啊，嚟猜前尋開啦，哎呀，猜前尋一猜。有猜下包，開贏咗個，包贏咗嗰個。贏咗開下包剪揼。又係斷未啊，包剪揼啊嘛。你屎都得啦。係我。未啊，快啲啦，包剪揼。第一次啊。包剪揼。包剪揼。我先啊，係咪啊？係咪贏咗開先啊？係咪開第二啦？咁就係開第二，開第三。好啦，即係調翻轉咯。好，準備開。唔緊張，1000蚊。點會啊？第二個邊個？我2蚊。我50蚊啦。硬㗎喎。哇！102。點解會100？我仲衰。咩衰啊？1蚊啫。好啦，到啦，嚟睇啦，得閒睇。可能大嘢。可能1蚊嘅啫喎。唔係啊。哇！恭喜你中咗大獎，你中咗安慰獎。我係中間。你係第二獎，你3獎。多謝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日聖誕節嘅 party 抽獎時咧，多謝。就講完啦。快啲過嚟。點啊？嗱喂嗱。哇！斷骨。唔係愛翻喂斷骨啊！今次。嗱，喂，我啲咪好翻過你哋平時啲公司嗰啲。梗係好玩啦！哎呀，好痛啊，真係。魚眼。快咪出嚟影翻張相先。好啊，我哋個禮物。我攞翻個盒先。嗱，啲盒都係㗎，送埋俾你嘅盒，拎翻去裝嘢啊！哇，大佬啲盒要錢買翻嚟㗎。我個盒好靚，呢個盒好靚啊！啊，準備。咁樣啊嘛。中咗大獎啦啦！喂，咩嘢？